好啦，咁我哋咧就會開始我哋嘅 reading 訓練啦，好唔 OK？咁呢個訓練咧，其實個做法就係咩咧？要用翻一個真正去學英文嘅一個科學性方法啦。咁好多人咧都會係咁學生字啊，睇好多文啊，做好多卷啦，OK？但係咧，我哋點樣可以喺一個月裡面咧可以完全優化咧？咁就係用以下嘅方法，好唔 OK？亦都係設計咗俾大家。好，咁啊，所以咧，首先我哋記得翻咧第一步咧就係呢個嘅 participle 啦，好唔 OK？係啦，咁然後咧仲有呢個 relative clause 啦，OK？同埋咧呢個我哋叫做呢個嘅 adverb phrase 啦。咁你哋都係要記得嘅，OK 係啦。咁所以咧，我哋記住每一年咧 DSE 咧裡面進貢咗 A 啦、B1 啦同 B2 啦 total 3篇文啦。咁我哋有14年啦，咁即係大概52篇文啦，OK。咁所以大概52定42啊？42篇文啦，OK， 42章經啦，我哋有 OK 啦。咁所以42章經裡面咧，我哋睇完之後咧，點樣可以透過42篇，我哋就對英文嗰個敏感度突然間提升好大咧？OK，呢個就係我哋要做嘅嘢啦。我哋唔係要大量地操卷，係啦，因為都係嗰句。你可以做咗一份卷，但係做完一份卷究竟個效果有幾多呢？大家係知道㗎，OK 啦，因為過去大家就係咁樣發生㗎啦。但係我哋要點樣可以幾何級數咁提升呢？以下呢每一個部分就係我去睇書嘅時候，或者去睇英文嘅時候，其實個腦裡面會發生嘢。你記得咧，腦裡面大家都係一個母語系嘅人設啦，咁所以我哋都係中文為主啦。咁所以點樣可以喺英文嘅結構裡面知道咗？哦，原來佢只係一個補充嘅部分，後邊都係補充部分。只要我哋分隔晒啲補充部分，然後再譯嘅時候，用中文連住嗰啲補充部分咧，其實你就可以整到一句你能夠理解嘅中文㗎啦，好唔 OK？咁我哋即刻試下啦，OK。首先咧 participle 你記得啦，我提翻啦。如果唔記得咧，自己睇翻教學啦，問翻我攞啦，好唔 OK？咁首先咧就係 ING、PP 嗰啲概念啦 ，relative clause 咧就係 who 啊、which 嗰啲概念啦。有時就係咩啊？有時就係 I like you，然後 my mum like，你要識得依啲啦。即係話後邊突然之間一嚿嘢咧，佢形容緊呢個 U 啦，用嘅 SVO，你會記得翻呢個概念啦，好唔 OK？好，咁再落去一個位咧就係 adverb phrase 啊。咁 adverb phrase 咧就係嗰啲 in 啊、at 啊、with 啊、for 啊依扎咁嘅 preposition 嘅嘢咧，然後佢後邊想補充就係我喺嗰度，我喺嗰度，我同嗰啲嘢一齊，我用嗰啲嘢，好唔 OK？我 buy 嗰啲嘢，我為到嗰啲嘢 for，OK？咁就係 adverb phrase 啊。所以依扎咧記得啦，你其實記住而家咧你就一路理解咧，一路去跟住個思路得㗎啦，最緊要咧喺而家嘅每個部分，無論你係 video 裏面學習啦，定係現場學習都好咧，你記住都係要跟住思路係重點，唔係抄寫，係跟住思路。應該會俾翻地方你 output 㗎啦，OK。但係成個嘢要科學性做到咧，就係、是、你唔好甩落裡面任何一個不足，咁 OK？裡面任何一個思維，一有跟唔到、理解唔到嘅，無論你係咩年紀，無論你係咩狀況，無論英文水平高與低，請你都即刻舉手。喺片裡面嘅當然你可以停低，然後即刻問一問啦，好唔 OK？但係如果唔係咧，就請你舉手，好唔 OK？係啦，即刻問，唔好覺得阻住任何人，因為你問嘅問題可能今日大家都問緊，但係都冇問到，或者可能係大家都未諗到，但係你諗到 OK 啦。所以記住，以下任何情況下你有卡住嘅地方，你就要話俾我聽啦。我亦都講咗俾你聽咧，英文個概念其實好簡單嘅啫。我哋而家啲 DSE 要處理嘅咧就係呢度一篇文啦，好唔 OK？咁但係咧，我哋話有唔同嘅文章啦，好唔 OK？係啦，即係唔同嘅文字啦。咁但係裡面其實有幾個級別嘅，呢個係1級別、2級別、3級別 OK 啦。咁但係咧，其實咧4咧先就係可能考你嘅部分啦。咁但係只要你咧1、2、OK， 有時3咧你都推演到咧。咁你就大概可以理解到個4㗎啦，O 唔 OK？所以其實最重要係理解1、2層面嘅嗰啲生字，OK？而英文你要做到嘅話咧，就根本係一個核心裡面部分，然後學外展，O 唔 OK？係啦，咁然後咧，我哋首先了解咗幾層咯，咁我哋第一層、第二層、第三層，再第四層。咁但係透過了解第一、第二咧，同埋少少第三咧，其實你已經可以理解到大部分第三同大部分第四㗎啦，O 唔 OK？因此你睇一本我哋講過嘅一本嘅書，裡面其實可能有其他嘅字，可能你有機會唔完全理解，sorry，應該話唔完全認識嘅，但係你係可以理解嘅，O 唔 OK？係啦，咁所以只要你攞咗1、2喺短時間內攞咗1、2，確保咗1、2，而大家都講得係高中啦，OK， 大部分咧其實嗰個吸收英語能力其實都高，敏感度高，OK。至於英中嘅話，其實都係，咁所以我哋而家要做嘅唔係要記到生字，當然我哋都會令你認識嘅，但係我哋最主要係令你個語系咧有翻一定程度嘅字眼。即係話嗰啲字眼咧，你係可以推演到一啲東西，令到你可以喺其他唔識嘅字眼上面咧，你能夠喺意味上面攞到 OK 啦。就好似譬如我講，喂，你係靚仔嚟嘅喎，但係咧你細佬，咁好明顯我都未講後邊，你都想知係對應靚仔呢件事，我應該後邊想做啲嘢啦，而唔係話你係靚仔嚟喎，但係你細佬未食飯。嗱，呢啲咪唔上文下理咯。而人類係正常唔會咁樣唔上文下理㗎。咩嘢會咧？脫口秀啦，O 唔 OK？或者一啲喜劇啦，就係點樣？就係佢想本身個思路，人嘅思路係咁樣行噶嘛，或者咁樣行啦，咁樣行啦，咁樣行啦。佢突然間咁樣行，係 OK？咁咪令到你有一種嗰
嗰下就覺得好笑啦。OK 係啦，咁所以譬如當我喺一個舞會裏面，O 唔 OK？如果我見到個女仔，我係男仔嚟㗎，我見到個女仔，我伸手出去未嗌，咁佢梗係 expect 我未嗌同我一齊跳舞啦，係咪先？咁但係我突然間未嗌，Good talent 咁樣係咪先？咁佢就突然間 O 個嘴 OK 啦，咁嗰下就交咯。咁至於帶唔帶出到好笑嘅感覺咧，就睇你係受害者，唔係受嗰個人啦，定係觀眾啦，O 唔 OK？咁但係最重要嘅係你點樣去突破思維，呢個就係你會諗嘅嘢啦。OK，嗱搞笑就係要咁樣突破思維，但係咧語文咧就唔係要你下下突破思維，你基本上有個正常推演嘅，O 唔 OK？即係譬如我話得，哦你都係男仔嚟㗎嘛，O 唔 OK？咁你係男仔咁就應該中意女仔咁樣啦，我當係啊 OK？咁啊，所以你係男仔嚟㗎嘛，咁你真係中意美少女戰士啦，係咪啊？咁你錯晒啦，明唔明？咁所以你應該話超人啊、蠟筆小新啊、哆啦 A 夢啊，如此類推啊 OK 啦，寵物小精靈啊等等咯。咁所以其實你哋有預判思路嘅，而家就要加強你呢個預判，同埋同時間咧就係你要有一定嘅文字，譬如好簡單嗱，呢度係一條 line 啦。咁但係咧，其實你有時係虛線嚟嘅，因為咧你有啲位咧唔肯定嘅。咁但係咧，就透過兩條實線咧，你中間個虛線咧就可以自己腦補啦。我哋叫做 O 唔 OK 係啦，所以個敏感度咧就要增加 O 唔 OK 係啦，就係咁啦。咁呢個明白咗就可以啦。記得一陣間咧喺裡面思維能力層面裡面邊個位卡住個箭嘴唔夠 firm 嘅話咧，都要講聲我聽 O 唔 OK 係啦，就係咁樣 OK 係啦，就係咁啦 OK。好，慢慢睇。咁我哋嚟咯 OK 嗱 ，Flash Fiction 咧 writing a story in 1000 words or less OK 啦，咁真係好簡單。Flash fiction OK 啦，咁即係 flash 呢個字要知啦，OK 好快啊嘛，OK 因為你記得閃電俠啊嘛，我哋 flash 好快嘅一個 fiction 大家知啦，就係嗰啲小説啊嘛，OK 係啦。咁 writing a story 咁就係寫本書寫個故事啦，但係 in 咧係咩嚟嘅 ？in 就係一個 effort phrase，in 係 effort phrase 嘅話即係咩？補充。咁所以咩意思咧？我就中文我唔使調翻做中文啱嘅結構喎，我腦裡面可以用一個夾硬嚟嘅一個語系，就係咁啦，睇住咯，寫故仔。用1000字或更少 ，OK 係啦。但係中文正常會點啊？用1000字或更少寫個故仔係嘛？因為中文係將所有嘅補充概念擺頭，然後再將你真正要講嘅後邊擺尾。即係譬如我喺 M 記食飯，英文係我食飯 in M 記 ，OK 就係咁啦。咁所以當你咁樣理解嘅時候咧，你就會重新了解其實中文就好簡單嘅啫，將形容嘅部分全部一早講好晒。然後直接再講你最後嗰個重點 ，OK？咁由英文咧就好多時咧調翻轉，佢嘅無論 participle 啦、reality clause 啦定係 effort phrase 咧，後期補充 ，OK？就係咁樣啦。譬如我打你兩拳 ，OK 啦 ，OK？然後感到痛楚 ，OK？咁用 participle 啦，係啦，我 OK？譬如首先 participle 一定要個 subject 一樣啊嘛，我俾你打，逗號。感到痛楚 ing，OK 係啦，感到 ing 痛楚咁樣咯 ，OK 咁所以你會見到其實 participle 都係後部啦，所以記住英文咧其實好簡單，就係不斷補充、補充再補充。咁一陣間我哋準備用呢個概念咧，你睇我點譯中文咯，OK 睇住我點譯咯，我可以教你做一個硬爆翻譯，但係你完全能夠理解嘅，因為你唔能夠用你母語理解翻個狀況咧，你其實唔係好理解有時 ，OK 但係你初步要咁做先。如果你敏感度夠高嘅，你直接可以用英文思維啦。但係未夠高嘅時候，先起碼用母語清晰先。同埋有個重點嘅，如果你用母語清晰思維清楚咗咧，咁你越嚟就肯定真係可以再講佢內文嗰個每個文字裡面嘅寓意啦。唔係就係睇表意，係睇裡面嘅寓意，或者睇裡面嘅話中話。O 唔 OK？哇！你真係靚仔喎咁樣。咁但係你見到我個表情有70%咧，係留喺我依個人裡面啊嘛。O 唔 OK？我話 non-verbal 佔70%啊嘛，表達寓意。但係個問題，文章係冇 non-verbal 噶嘛，冇動作冇語氣噶嘛，咁所以你就係睇一句你真係靚仔，咁你係可以就咁理解，真係佢以為佢講緊人哋靚仔，但係上文下你本身就講緊醜男圖鑑咁樣係咪先？咁突然之間就講一個好靚仔，咁可能佢係可能反差嗰個用個靚仔嚟反差啲醜男 ，OK 可能係咁咧 ，OK，所以你就上文下你去理解啦。但係記住根本就唔難嘅，因為你係一個正常人，大家係正常人嚟嘅，大家喺人類社會活咗一段時間㗎啦 ，OK，你大概理解到我想講嘅嘢同你想講嘅嘢同正常一個人想講嘅嘢 ，OK，所以我哋唔係搞緊笑 ，OK 啦。亦都唔係搞緊內地嘅漫才。咩叫漫才咧？漫才真係好簡單，一個扮傻，一個就指正個傻，就係咁啦。O 唔 OK？係啦，即係譬如我講一句，哇！你又諗下，唔通我阿媽？唔通我阿媽？OK 嚟啦，我俾你調翻轉。OK，好，我扮傻啦。O 唔 OK？哦，你同我完全唔一樣。O 唔 OK？電話號碼唔一樣，身份證唔一樣，出生日期唔一樣，我哋肯定係孖生咯。O 唔 OK？嗱，呢度肯定係呢個係傻嘅概念嚟啦。
即係裡面係冇個邏輯嘅概念咯，OK？但係隔離嗰個人就係正常嘅，就知佢咩啊？你係咪傻㗎？我同你電話全部唔一樣，呢出身又唔一樣，個樣又唔一樣，點會係孖生咧？咁萬財就係咁嘅概念啦。所以你有時睇內地嘅資訊，你睇到有啲人專做萬財嘅，萬財就係一個扮傻，一個正常，又正常指出傻嗰人傻喺邊度，呢啲就係萬傻啦。OK？係啦。咁所以呢個位你哋自己都可以有時飾演下喺屋企啦。咁但係小心啦，你記住，你喺 reading 裏面咧就唔係要扮傻個，因為 reading 裏邊都冇傻人。OK 啦，reading 唔係萬財，你要從任何時候都諗正常人所諗嘅嘢。但係最詐忌 reading 係直覺。OK， 睇下突然之間自己skip 咗一兩個字就當我撈到啦，應該大概係咁啦。唔好，你有翻一個語系結構，你知自己翻譯緊啲乜嘢，咁樣先可以真正去發展到你理解呢篇文章嘅可能性。OK， 好啦，點解你咁詳細講呢？因為記住啱啱我所講嘅係一個思路問題。reading 就算你英文幾好都好，你教人，你唔理對方係乜，你應該話翻俾佢聽一個思維議題，你要俾翻佢知頭先係一個箭嘴議題，O 唔 OK？咁如果係一個箭嘴議題嘅話呢，咁你就要重新去思考啦，O 唔 OK？好啦，咁所以呢，翻到嚟呢度嘅話呢，我哋即刻繼續睇第一段咯，O 唔 OK？係啦 ，People have been enjoying，咁呢個腦裡面就會知道佢係一直以嚟 have been 加 ing 咧係一直以嚟。你記住，大腦嘅另外學習方法就係你要使用佢，你先知，即係揀你使用，你就會想知點用 ，OK？咁而家你直接因為你 read 要理解啊嘛，你唔 read，sorry 你唔理解咁就係即係唔使用咯，你唔使理解咪唔使用咯，就係因為你要理解所以用，所以而家調翻轉，我唔係教你 grammar， 我係調翻轉，因為你要知嚿嘢係咩概念，然後你就學咗 have been 加 ing， 你哋中二中三就叫 present perfect continuous tense，OK 係啦，咁但係我呢度都係嗰句啦，你見到 have been 加 ing 咧就係假一個一直以嚟，甚至之後都做緊嘅概念，強調一直強調 ，O-M-OK 係啦。咁呢啲概念咧，一陣間咧我停低，你就自己可以寫低㗎啦，O-M-OK 係強調，唔好而家寫住喎，我要你而家就入咗腦，強調 ，OK 我講過，全部不足你要睇正我出邊個 mon 講明嘅所有嘢 ，OK。People have been enjoying 一直都好 enjoy story，咁然後呢度咪補充咯 ，for 就係咩啊 ？For as long as humanity has been around，O-M-OK 係啦。咁啊，記住啦，唔好跟我間啦，你哋唔好跟我間，O 唔 OK？係啦，我講過你要跟住我不足，而且我間嘅即係話俾你聽，我講到邊度啫，唔係叫你間，OK 啦，唔好咁愚昧，唔好好似學校啲老師咁啊，間寫筆記，你就跟住抄，你抄完唔代表入咗腦啊，我而家要你入腦啊，直接第一步，你唔係同我抄啊，好唔 OK？唔好再咁傻 ，OK？唔好再用違反大腦嘅學習方法去再用呢個月違反大腦，因為你嘅時間有限。我寧願你快啲學好，然後日日去迪士尼，日日去海洋公園，日日同街同啲 friend 去玩，都唔好再冇效地學習，嘥時間。你唔需要逼到自己每日都喺度温，你先可以做好㗎。中國三大節奏：第一內卷，第二躺平，第三擺爛。唔好搞到自己成個內卷模式，然後再搞到自己好似都競爭唔到啦，不如躺平啦。又在某天啊，其實消極即係極地消極，擺爛啦，唔好再咁樣。首先你唔好俾第一個出現，就係內卷。OK，你唔係內卷嘅喺度，你係嚟學習點樣用大腦去學習㗎。我近日同呢度某一個楊哥咧直接啲係啦，媽咪去分享 OK 啦。咁啊媽咪都經歷咗一啲事啦，知道係咪啊大埔咁，然後都話仔仔會點咧？學校又好緊張，跟住我都講話其實唔使擔心楊哥，因為楊哥非常好 OK 啦，根本冇嘢擔心 OK，成件事就總之好好啦。咁 OK 佢自己識得處理個心態，都同佢調整咗 OK 啦。咁我再 send 咗楊嘅某啲嘅journal 啦，然後媽咪係驚訝，佢問係咪你有幫佢修改嘅？係咪你幫佢再寫㗎？呢個唔似係佢寫喎。跟住咧好簡單啫，我話哈咁樣係啦，跟住然後你講一紮嘢啦，係佢寫嘅。其實我哋教咗啲乜嘢啊？點，然後最正係咩咧？其實講咁多咧係一件事啦，最正係咩？有圖就有真相啦，我 OK，即刻 cap 翻個圖，然後對比翻嗰段嘢，一模一樣，我 OK，cap 咗楊哥同我之間 WhatsApp 嘅內容 OK，咁就肯定係啦，仲要個 WhatsApp 裡面寫埋日期㗎嘛，呢啲冇得改啦，冇得 edit 啦啩，係咪先 OK？所以咧，即係我就同我媽咪解釋就係㗎，即係始終佢喺屋企係最細，佢未必會咁樣同你表達，但係其實佢而家已經成長咗好多，而且呢個空間咧不嬲教咗大家點樣去自由表達，同埋係互相地好真誠啊，係放膽講自己感受嘅，你都在意大家識唔識得分享自己，主動去表達 OK。咁所以而家連媽咪都認可咗你，估唔到你，哇佢都嚇親 OK 啦。但係有時小朋友嘅成長就係喺一個真正教育系統裡面做得好嘅話，佢就係默一日一日，睇你唔覺唔覺突然間就爆升啦。只不過到你發現嘅時候係你發現嗰刻咯。但係任何嘢嘅出現，從來都唔係突然發生嘅，係累積出嚟。
突然出現嗰個 Tesla 唔係，係有人用咗好多年去研究，一步一步，OK。何況 Tesla 呢間公司本身就唔係 Elon Musk 創造噶嘛，係啊，佢買嘅啫嘛，即係前面本身已經有人做一啲嘢啦，然後後面佢再發生一啲嘢咯，OK。你要知道一個咁嘅概念啦。好，咁啊 SpaceX 亦都唔係本身自己爆咗出嚟啦，因為火箭唔係佢研究啊，本身有人研究火箭啊嘛，咁但係佢再優化啫嘛，OK。咁所以你哋都係咯，我先去做一啲東西，我可能咁樣講解咗啦，但係你哋有你哋更優化嘅版本去演說，但係起碼我要首先俾個基礎，你哋成件事係點發生嘅咧？OK，喺認知層面上面，好啦，翻返嚟啦。People have been enjoying story for 係啦，就 for 咩？就係因着 OK 啦，因着 OK 呢度可以嘅因着亦都係咩？亦都可以講做咗幾耐咯，OK 係啦，因為你記得以前小學學過啊嘛，OK，I have studied English for 10 years 咁樣係嘛？咁即係講做咗幾耐咯。所以嗱，我而家即刻腦補翻你小學裡面你曾經學過嘢，喺中六嘅 DSE 嘅第一段嘅第一句其實就出現翻啦。但係你冇意識嘅話，你咪老屈佢咯，係嘛？但係其實係有㗎，佢絕對喺你 grammar 出現過㗎。不過我而家透過呢篇文 record 翻你啲嘢，而唔係我由小一嘅英文教翻你去到中六嘅英文 grammar，你會悶死。你唔一定悶死嘅，如果你識得有興趣，或者係我直接幫你教嘅話，但係我冇興趣，亦都冇咁嘅時間，因為你冇咁嘅時間，OK？所以最重要嘅方法就係咩？直接使用上面，然後你能夠理解，OK？係啊，咁你就 record 得快，因為記憶係透過咩？係透過本身當下在意嘅嘢，然後勾翻一啲而家你要知道嘅嘢，OK？係啦，就係咁啦，OK？將所有嘢聯動落一篇文嘅時候，突然12年嘅英文咧就出現翻喺你人生裏面，喺個腦裏面有翻個結構啦。過去咩散亂㗎？你基本上唔記得中二中三教咗啲咩㗎？你唔記得中四係咩嚟㗎？你有啲學校中四唔使考 grammar，有啲學校中四仲要考 grammar，中六都仲要考 grammar 㗎，OK？係啦，就係咁啦，OK？好 ，People have been enjoying story for as long as 即係喂啲人咧就已經一直都好享受呢個 story 啦，OK？係啦 ，for as long as humanity has been around，OK 啦。嗱，我再講多一樣嘢啦，就係咧我一路解落去嘅時候咧，可能有啲人英文底子好啲咧，會覺得你呢一句使乜搞咁多？我直接都明啦，係你冇錯，你可能比起其他人你直接明。但係你冇辦法講到我頭先講嘅嘢，就係嗰個思維概念，同埋幾時教呢樣嘢，同埋究竟個關聯，同埋裡面我而家係教緊，我教緊唔單止英文，我仲教緊你點樣中文翻譯英文，仲要教埋你咩？教埋你成個語系結構點樣可以教得好英文。簡單啲，我代錢落你袋，即係話你直接攞呢套，你之後幫人哋教英文嘅時候，你絕對可以教到任何一個 Band 1、Band 2、Band 3名校、唔名校、小六、小學、初小都可以出色英文。就係一個咁嘅東西，我俾一個極大東西你，係一個資產，我送緊資產俾你，我唔係幫你補習，我送緊資產俾你 ，OK？ 好啦，所以請你留意資產點樣運用，而唔好以為只係我教緊英文，咁佢就好膚淺啦，咁佢就會覺得，我寧願去嗰啲快快脆脆啊，解篇文俾我聽，唔係，我俾緊資產你，小朋友你要嘅係資產，你要嘅唔係只係一個英文快遞 ，OK？ 係啦，就係咁啦。因為呢樣嘢係你可以活好一生，甚至係你入咗大學之後更多嘢之後幫到更多人等等，或者可以亦都有自己嘅一啲嘅資源去做更多東西。OK，People have been enjoying story for as long as 咁 as long as 呢個句型咧，大家都記得啦，係啦，小四啦嗰啲嘅小學書已經教啦，就係好像啦。OK，都係啦，as beautiful as 一個人，咁即係好似嗰個人咁靚。OK，咁即係好似嗰個人咁靚係調翻轉譯嘅，而唔係咁靚好似嗰個人。OK，咁就係咁啦。As long as呢個嘅 humanity，OK，所以乜嘢啊？我一直都好享受 story 㗎，OK 就有幾耐啊？就係由人類 OK 一直喺度 has been around，即係一直存在咁耐啊。人咧就咁享受故事啦，OK 係啦，就咁享受故事啦。所以咧呢句你就明白咗啦。Some people 嗱，總體就講話人類一直都好中意 story 啦。咁開始下邊咧多數係咁噶。講完個整體概念咧，就會分述噶啦。OK，咁分述分幾種啦？一種就係同性質下分述啦，一種就係反差分述啦。即係我講男仔有好多種㗎，跟住然後講有啲靚仔有啲唔靚仔，咁咪慢慢分述落去咯。或者男仔都係靚仔㗎，跟住然後靚仔會可以點啊？又有另一種咩靚仔，又有另一種咩靚仔咁樣，如此類推。呢種就係同性質啦。OK，咁但係我哋睇下呢度啦。佢話 Some people love to read 400頁嘅 novel，while other 咧就 struggle to read 4 paragraph。見唔到啊？嗱，呢度咧好簡單嘅啫。其實佢可以講話有啲人中意淨係睇到一本書，有啲人咧就只係睇到一版，係咪？因為4段大概一版到啦。咁但係咧點解作者要咁講咧？當然其實係轉動啲啦，OK 係啦。咁但係你自己寫作文都係咁嘅概念咯，識得轉動字眼咯。而唔係就話睇到幾多版，睇到幾多版，咁啊好悶㗎。你有人睇到1版，有啲人睇到400版，咁啊好悶咯。咁但係你話有啲人睇到400頁，但係有啲人睇到4段啫，係嘛？OK，咁可能玩嘅地方就係 for 同 for 呢個概念啦。OK，係啦。但係無論點都好咧，你自己到時作文嘅時候都要識得玩呢啲嘢咯。OK，不斷轉動。Some people love to read。OK，wow 就係但是嘛。
咁即係但是後邊一定係唔好噶啦，OK 啦，即係相反啦，譬如話唔好啦。咁所以前面係 love 嘅話，咁後邊咧就算你唔 straight go to 咧，你都可以推到佢一定係講緊唔好嘅嘢啦，OK。所以咧有啲人中意400版，有啲人咧就可能唔能夠位，咁呢個係緊困難於啦，OK，即係難於點樣去讀到4段啦，OK。咁你就知道個反差概念啦，同文言文一樣咯，前句後句，OK。咁嚟啦，more and more，咁再者啦，OK 啦。咁啊 technology 咧 has unfortunately resulted in 嗱，呢度咧好多人譯嘅時候咧要小心嘅，因為咧有時一個動詞後咧有個 preposition 咧，其實佢哋可以係呢個嘅動詞片語 phrasal verb 啦，OK。咁好多人咧，如果唔識 phrasal verb 嘅話咧，咁佢就會以為係咩？科技咧就已經好不幸地咧，嗱記住呢度係補充啦，咁所以其實本身係 has 加 pp， 就已經結果喺好多人裡面，但係以為用 in 就譯咗個喺咯，OK。但係其實佢係 resulted in 係解結果於或者導致 ，OK。咁你自己記得啦，用個語系翻譯啦，唔好死背佢係結果於，結果於好怪㗎。咁呢度你覺得導致 make sense 啲嘅，OK？咁你譯導致啦，OK 啦，就係 resulted in，OK？Many people having shortened，即係咩意思啊？就導致咗好多人啦。而由於個 in 你唔會譯做於啦，亦都唔會譯做喺啦，你唔會拆咗個結構就係咩啊？你唔會變咗做 technology has unfortunately result 由 in many people having 嗱咁樣譯咧就好怪啦。科技咧就好不幸地咧就結果喺好多人裏面。有短嘅嘟嘟，咁當然你大概都明佢咩意思，都係講唔夠 focus 啊。但係咧就會好怪啦，譯得。所以其實係科技係不幸地咧就結果好多人，因為點解？因為呢個動詞後邊就係 O 嚟嘅，咁 O 冇理由突然間有個 in 嘅，OK。所以個 in 咧其實係個 verb 嗰部分，OK。總之就係成個譯嘅時候，呢度就係名詞化啦。咁至於名詞化啦，咁你好多人喎，結果咩啊？結果或者導致咩啊？導致好多人乜嘢啊？咁你想補充導致好多人乜嘢啊？咁好簡單，由於佢喺個 O 裏面，所以佢一定係一個名詞概念。佢要名詞概念咧，咁你就唯有依度可以用 relative clause 啦，或者 participle 啦，咁 OK，係啦。咁你補充嘅時候就咩 ？Many people，咁你可以寫咩啊 ？Who have shorter attention span 咁樣咯，OK。咁但係你都可以寫咩咧？係啊，導致好多 people，但係佢嘅議題咧係想講嗰啲人有嗰啲問題，所以佢就話好多人有短東西。而唔係好多人本身已經係短東西。如果用 who 嘅就係本身佢哋就導致嗰啲人本身就有 short 嘅概念啦。所以 relative clause 同 participle 雖然可以互換，但係意味上有唔同。OK，咁呢啲位係要細緻理解㗎。OK，咁所以就好多人有嗰個問題。咁但係而個有咧，因為動詞我哋講過喺個名詞部分係唔可以就係留個名詞，唔可以留個動詞咯。咁所以將個動詞變成動名詞，咁所以就會將個動詞變成 ing 啦。如果主動式嘅話，咁被動式嘅話 pp 啦。OK，咁都係啦。你睇翻之前 participle 嘅教學，你就會明白咩叫 pp，咩叫做被動，咩叫主動㗎啦。OK，咁但係呢度咧大部分都係主動㗎啦。你唔記得唔識嘅時候，你寫主動加 ing 就實冇死㗎，就係呢個概念啦。OK，好。咁所以啦，呢度好多人 have shortened attention span。OK 啦，好。咁然後因此嗱，你記住啦，就算呢啲咧，我哋都係嗰句，你唔係要逐個譯㗎。即係 short-term attention span 咧，你係知道有短啲嘅一個 focus 度。咁你要學嘅時候就係咩咧？就係你總之知道呢個就係冇咁專注嘅意思啦。OK 係啦。咁你攞到呢個冇咁專注嘅時候咧，你就可以攞到呢個字眼啦。OK，你就唔使逐個譯咩 span 係咩意思啊？等等啦。當然你可以查，但係我哋成個 phrase 咁記，因為你記住學語文係 by context by 背景啊嘛。咁你成篇文你都大概知係咩嘅話，你就會更加記得呢度講緊啲咩㗎啦。OK，而唔係死記啲字。OK，所以之後我哋要 by topic 嘅學字。而唔係就抽啲 topic 字出嚟，唔好死記某啲字，係要睇個篇文，然後篇文使用過，咁你就更加得啦。好啦 ，therefore writer have to find new way。嗱，因此啦，嗱咁點解無啦因此咧？其實你個腦裡面冇嘢㗎，你睇完，但係你唔記得自己睇咩嘅，所以你要歸納翻就係，喂，其實人咧一直以嚟都好短，好長時間，即係一直都中意睇故事啦。有啲人就睇400版都冇問題，有啲人咧睇4段都有問題，好唔 OK？咁但係你試下用自己句廣東話講，就係咩？歸納翻個概念。意味化，有啲人睇一本書冇問題，有啲人咧睇1版都有問題，好唔 OK？係啦，咁但係另一方面 novel 啦呢個字咧就等於 fiction 啦，好唔 OK？你見到佢轉字啊，好唔 OK？係啦，有意識嘅，即係大家寫作開咧唔會特登重複嘅，所以你啲英文作文如果成日重複，一嚟你冇字啦，二嚟你冇意識轉字啦，轉字記得一係概念轉，一係個字轉咯，好唔 OK？咁你譬如好簡單啦，咁你係 fiction，咁呢個小説啦，咁另外一個字就係novel 啦，咁但係你未必有得再轉其他字啊嘛，咁點做啊？咁你咪將 fiction 即係小説，咁小説係咩嚟嘅咧？小説係咩嚟㗎？小説就係攞嚟做咩㗎？就係故事咯，OK？咁即係咩啊？可以係咩啊？
an article of story 得唔得咧？或者一個 book of story 係嘛？咁你咪自己轉個概念咯。咩叫小説咧？OK 係啦，OK 咁再嚟啦，OK。Therefore 因此咧 ，writer have to find new way。因此咧，啲作家嗱，記住好多人咧直觀嘅時候咧，就將呢度咧變咗係以為依個作者啦，OK。但係其實你冷靜啲咁諗，點會作者寫自己作者咧？OK。所以咧，其實就係講緊，因此嗰啲唔同嘅作者啊，OK。即係佢講緊啊，而家好多作者要點啊？而家第一面對幾個問題，啲人睇書根本冇集中度，專注力極低。OK。第二，科技令到人專注力更低。OK。係啦，即係睇書已經顯示咗佢有啲人中意睇，有啲人好難睇，有啲亦都講咗科技令到佢好難睇。咁而家，所以我哋要點啊？要解決喎。咁你就話啦 ，writer have to find new way， 去揾啲新嘅方法去做咩啊？去講故仔啦，OK。係啦，嗱。成件事即刻 make sense 啦，因為本身想講人由細到大不嬲人類都中意睇古仔嘅，但係而家有啲人咧係中意一本都睇得晒，但係有啲人咧係一版都睇唔到，都頂唔緊。在座各位係可能一版都頂唔緊嘅，有時大部分啦，sorry。咁然後啦，而再加上科技令到大家專注力低，所以點解我先話我哋呢度實行嘅文化好簡單嘅啫。基本上而家咧手機啊、社交網站，你哋基本上唔掂㗎啦喺呢啲時候 ，OK？ 你建構翻嘅係你腦部裡面嗰個清晰嘅思維，好唔 OK？ 你點樣去多就死得人多，好唔 OK？ 係啦，咁所以咧 ，therefore writer have to find new way， 要揾啲新嘅方法去講故仔，就係為咗解決翻本身喺個而家個境況啊嘛。咁即係話以前其實冇呢個問題咯，係啦，係而家越嚟越大呢個問題 ，OK？ 所以啦 ，writer have to find new way， 要揾新嘅方法去講故仔，然後講啦 in 咁就補充啦 ，in a way 呢個咩 way 係一個咩方法下講呢個故仔啊？就係然後個 dead 修飾個 way 啦。就係咩方法啊？就係 appeal to people 嗱嚟啦。呢個方法係點㗎？appeal 係咩意思咧？好，跟住你估啦，我當你唔識 ，OK。但係記住啦，我哋可以慢慢估，但係其實有啲字你就要識咗佢啦，OK。係啦，我哋的確可以估嘅，但係我而家要更快速，因為一個月要成咗啦。呢個吸引咯，OK。吸引啲人咧，然後啲人係點啊？又嚟補充啦，點咯？吸引啲人去點啊？去 who are used to， 即係佢哋係習慣於嘅嗱。be used to 係解習慣。be used to 係習慣 ，OK 係啦，係咪咧？係啦，大家冇乜反應就代表你根本唔係好明白 used to 係咩概念啦。如果 used to 咧，就解過去習慣。I used to eat McDonald's for my lunch， 即係我過去習慣食麥當勞嘅 ，OK 係啦，好啦。如果 be used to 咧，就解適應。呢個係喺 Form 2、Form 3嘅時候教過。Anyway， 你知咗就知咗啦。OK， 呢個解適應。OK，used to 係習慣過去啫，而 used to 咧只能夠講過去，冇將來習慣，冇現在習慣，只有過去習慣就 used to。OK， 如果你而家習慣，你就用現在式就得㗎啦。OK，I eat breakfast OK 啦，咁 I have breakfast OK 啦 ，I like breakfast 咁就現在嘅東西啦 ，OK 現在識得㗎啦 ，OK 咁當然仲有個字係解習慣嘅 ，OK 但係嗰個字就custom OK 啦，就你可以用，但係我都係咁講，你如果而家習慣嘅話，你直接用現在式就等於你而家係習慣㗎啦 ，OK 因為現在式可以代表習慣，呢個係 Form 1教，呢個亦都小學教 OK 啦 ，OK be used to 係解適應，所以而家你就知道啦，個 be 係咩 tense 咧？代表佢過去適應啦、現在適應啦，但係而家適應啦。譬如 was used to 就係過去適應。is used to 就係現在適應 ，will be used to 就係將來適應，好唔 OK？咁所以你見到呢度就咩？哇！你睇下，哇！原來咁多英文概念係，而家要將呢啲英文概念完全融會貫通，而唔係就係考個 grammar，唔係叫你填翻個窿窿，你完全能夠攞嚟理解，因為最後英文係攞嚟用，係攞嚟英文係攞嚟做咩？唔係攞嚟練英文，英文係攞嚟理解內容。簡單啲就係咩啊？你有隻 Monchhichi， 我叫佢 M 啦。你攞個盒入咗佢，運俾我，個盒就係英文啦。我最後得到嘅係 Monchhichi， 我最後得到嘅唔係個盒，我要嘅唔係個盒，我要嘅係 Monchhichi， 明唔明白 ？OK， 所以英文就係個盒啦。你其實想解密我講嘅嘢，即係好簡單。譬如我講Bienvenue au Café du Barry， 咁呢個係法文啦，我冇記係啦。咁但係你係唔知我講咩啊？我傳達唔到任何信息俾你，你亦都攞唔到任何理解啊。OK，Bienvenue 係咩意思咧 ？OK 啦，歡迎光臨 ，Welcome 真係 O 唔 OK？咁即係話哦。原來你終於理解啦，原來 Bienvenue welcome，O 唔 OK？Bienvenue，OK， 咁然後 au café du Barry，OK，do 就係法文嘅 of 啦，OK， 係啦，au café du Barry，
Bari 就係巴黎 Paris 啦，OK， 因為 R 音讀音 ，OK Bari OK 啦，所以 Du Barry 就係 of Paris。cafe 唔使解釋啦，OK， 即係 cafe of Paris 啦，OK， 即係歡迎光臨嚟到巴黎的咖啡店 ，OK， bienvenue au café du Barry，OK，bonjour monsieur，bonjour les enfants，OK 啦 ，OK， 咁 bonjour madame，bonjour monsieur 就係 Mr，OK，Madam 就係 Madam，OK 啦，咁人 les enfants 就係 child，OK， 即係小朋友，OK，bonjour monsieur，bonjour madame，les enfants，bienvenue au café du Barry。OK， 就係先生、小姐、僆仔你好，可唔可以歡迎嚟到巴黎嘅咖啡店？OK， 係啦，就係咁啦。OK， 咁所以你見到頭先我咁樣開始你除非我講bonjour，我唔講bonjour啊嘛。OK， 係啦，咁你咪唔知我講緊咩咯？OK， 係啦，所以因此咧，你基本上喺頭先我講嘅語句裡面係一個盒，但係你係完全攞唔到盒裡面嘅嘢，你最後得到個盒啫。而盒係本身冇意義嘅，即係英文本身係冇意義。英文內涵嘅意義就係你要攞到嗰個意義，而你攞咗英文但係冇意義，咁即係你冇攞到任何嘢。所以你而家係人類要透過語言去傳遞你腦裡面一個密碼、一個信息。語言就係咩呢？一個加密裝置。首先呢度有個語言，然後我透過呢個，然後傳俾你，你理解翻係。咁呢度仲有一個過程嘅，第一個過程就係我首先要加密。OK， 我就變咗英文啦。然後我傳俾你嘅時候，你要解密。然後你用嘅解密方法都係英文。所以如果我用波斯話嘟嘟嘟嘟嘟嘟，你根本都唔識，咁你就係聽到我嘟你咯。OK 係啦。所以你要有加密嘅方法就係傳輸 deliver your message。你要解密嘅東西就係你要去將嗰個嘅 message 破解，然後令到你能夠理解。所以如果我無啦啦同你講，ikimasu，你唔知講乜，哦原來係講出動，OK 係啦 ，OK， 然後 itakimasu，哦原來你係講吔飯啦咁樣 OK。但係如果你同印度人講 itakimasu，佢唔知做乜，我冇嘢，你同佢吔飯你咁樣，你又唔知做乜，OK 係啦。但係人類嘅共通語言就係做個動作，得你塞個口，得你塞個飯入你個口咯，OK 係啦。咁然後呢啲嘢咧係傳遞到嘅 language， 但係首先手動嘅 language 同埋人類嘅個體表達咧，身體表達咧係一個好有限嘅東西，因為佢唔夠細緻。我譬如點樣講到和平咁樣？點和平啊？以為平嘅你咁樣做平，咁點解叫平啊？平你點解釋啊？你做唔到啊！你做乜？你可以話正，你可以話好正，係咪？咁你可以話 cheap 㗎，即係淨係賤價賤貨。OK 係啦，係啦，即係或者有人以為你係呢個指示詞語咧，即係叫你俾錢咧。即係俾錢先可以住喺度，係嘛？人類透過語言先有方法去更加深入地了解到對方嘅感受。所以個楊哥如果唔能夠書寫或口動去表達到，如果好簡單嘅啫，你口動講唔到係正常嘅，但係書寫都表達唔到更難，因為書寫係容易過口動嘅。書寫可以俾你思考時間啊嘛，同埋係冇一個絕對性對象即時要你回應啊嘛。口動係即時性啊嘛 ，OK， 同埋有好多語境啊，好多人望住，有可能有啲 expectation 有啲壓力啊。書寫係冇啊，所以如果書寫唔好，你可以理解到呢個人絕對唔會有好嘅思維邏輯。所以你而家突然之間揾到一個極大原因，點解我過去要大家去俾大家有個機會去每日寫 journal， 然後因此你發覺你嘅思維越嚟越行使得順暢，而且因此我而家開始講思維嘅時候，你越嚟越能夠理解我講乜，因為你嘅思維開始通順咗啦。你過去打晒棘我同你講，有啲似嗰啲 USB 線啊，哇4-5條。跟住你又留煩，你喺度掹咯，係掹你條線咯，係咪點樣打棘咯？我個嘅 journal 就係幫你個腦終於唔打棘啦。哪怕我同你講，就算 carry 中文能力強，但係由於佢思維裡面表達嘅嘢、感受各方面有冇 deep 啊，有冇邊啲位再擴展多啲啊，其實裡面都有打棘㗎。你記住，一個作文能力強嘅人唔代表佢嘅思維能力一定非常強。咩意思呢？因為你記住，作文能力係一嚿嘢，係不嬲都顯示咗喺依張紙裡面嘅。但係思維能力係一個咩？係一個即時驅動同埋咩？諗緊另一個板塊，即係好簡單。我知你游泳池游得好出色，但係你喺公海游水同泳池係絕對性兩個東西嚟嘅。如果你細緻化去睇，第一，你如果唔接受到鹹水裡面咧，你每一啖你游嘅時候，你可能飲咗鹹水，你唔適應點樣處理嗰個鹹水咧，係嘛？而且個浪冚埋嚟咧，
你根本唔適應不斷有阻力地咁游水喎，係嘛？而且平時喺擘大個口可能就已經係會好正常，唔會濺到啲水。但係你喺公海裏面可能下下都你擘大個口，你係啲水花冇濺到你，但係成個落去冚埋嚟，係咪？即係你唔見到都係游水，但係突然之間有分別。OK， 所以當一個人細緻化去分析原來有分別嘅時候，你當呢啲嘢全部一致嘅時候，你咪影響咗你真正吸收同埋理解能力咯。你咪限制咗自己咯。你覺得我喺張紙上面表達到就 OK， 我喺考上面表達到 OK， 錯唔係。你可唔可以喺日常生活裏面表達到？你可唔可以唔好再用嗰啲文字去表達咁複雜？或者你冇任何考試機制需要，我只需要一份真誠。有時考試嘅作文裏面絕非真誠帶動，坦然過去寫得好中文嘅，好多人唔係真誠帶動，因為好多人最後都有種咁，我要有啲筆墨概念，我啲嘢要去上認知啊、歸納 OK 啦。佢係考試啊！我相信考試如果同日記寫嘅一模一樣，個感覺一模一樣嘅話，你肯定唔知咩叫日記，你都肯定唔知咩叫考試。你是但寫一樣咯。但係日記死咧係冇人會捉你嘅，亦都冇人會話你有冇搞錯啊！你中文要進步下。考試死係賴嘢 OK。所以你問下，最後個人會係考試帶動日記定日定有考試？如果你不嬲冇寫開日記，你絕對係考試帶動日記 OK。因為你根本唔識真誠地表達自己，你唔識簡單直接，但係又有嗰種文筆底蘊。咁文筆底蘊變咗唔係一個考試機器，嗰文筆底蘊係你嘅表達方式。因為好簡單，我睇你日記，我唔睇，但係我可以點樣大概睇到你日記嘅表達方式會點咧？我就睇你平時點樣傾偈講嘢。你平時傾講嘢絕對嗰種嘅文縐縐，但係如果你平時傾講嘢都可以做到如此文縐縐、如此順暢嘅話，我絕對相信你日記都可以做到考試嗰種 level。但係如果你考試嗰種 level 做到一個高成績，但係我平時見你講嘢咧，突然間低好多 level， 我睇唔出你嘅中文底蘊，咁我就可以話俾你聽，你嘅中文底蘊根本就係喺嗰度彰顯咗嘅，所以你根本唔夠高中文底蘊嚇。我再計埋咩咧？再計埋喺你中文底蘊彰顯咗之後，你後期點樣去繼續進展你嘅中文底蘊咧？我第一分析嘅係你有幾多閱讀量，呢個係最重要，唔係幾多 Instagram social media 量，唔係你睇過幾多 post，唔係嗰啲小紅書整一句嘢又話咩？真相唔傷害人，傷害唔係謊言唔傷害人，真相先傷害人，即係類似咁樣啦。有啲再文縐縐啲咯，我你自己啲內地版㗎啦 ，O 唔 OK 係啦嗰啲咧，即係懶係好似一句好似好震撼你咁，但係你明唔明啊？裡面係冇思路㗎，裡面突然間俾咗個 final project 嚟㗎，咁你識整 Tesla 咩？你揸咗個 Tesla 咋，你用到就唔代表你識砌出嚟㗎，後面係好大篇文章嚟㗎可以。如果唔係點可以寫咩？點可以整叫你作文啊？意料過後感到失落，呢句嘢可以就係 IG 裏面寫嘅咋，可以就係小紅書裏面一個 post 嘅咋。係喎，意料過後真係可以感到失落個，哇精警！其實你腦裏面係空咁滯㗎，你聯想到一兩下，你其實冇細節，你表達唔翻㗎。你試下表達翻，所以以前有啲學校咩1分鐘初中要考1分鐘口語考試，一啲都唔難。如果本身呢啲思路清，你閱讀量低啊？咩閱讀量低啊？唔係講緊小説閱讀量高唔高，小説係一情節性嘅嘢啊嘛。思路係另一件事，你有冇攞語文嚟學習建構？咩叫做分析？咩叫做談判？點解你見到你同與人相處有時有啲困難咧？你根本就唔識溝通，大部分嘅在座。只要隔離嗰個性格同你冇咁 friend 啊，或者隔離嗰個胸襟冇咁大啊，其實你就唔識溝通嘅話，跟住用我哋嘅方法就咁我哋唔做 friend 啦，可唔可以唔需要咁嘅 friend？點解我過去可以個個全級我都可以溝通到等等？係因為我從來冇有咁嘅諗法，係啦。亦都我嘗試優化，因為好簡單，我要帶動啊嘛，我想人開心啫嘛，我想個個都開心，我咪想辦法咯，我想你開心，佢開心，佢開心，係啊，甚至以前喺 church 嘅時候係咪先？咁啊總會有好多新朋友㗎，一定五湖四海㗎，一定唔同背景㗎，OK，但係你就係要帶咯，咁你要點咯？想辦法咯，溝通咯，咪首先點啊？首先集佢先，咁點開場咧？當你同佢1萬唔同人開場嘅時候，咁你咪知咩叫開場白係 OK，咩叫開場白唔 OK？有冇試過譬如啱啱呢度有啲人識初唔知點樣去溝通啊？你哋一定有啲咁嘅諗法㗎。我係唔會有咁嘅諗法㗎。你諗下，我咪第一個咯，我咪就係次嘅先鋒。呢個邊個坐喺度，我第一個都係我接觸嘅，冇問題㗎。而家在座大家可以溝通到係因為咩？因為有個人做你條橋咯。係我用咗 Anna 同大家好自然溝通，係我用到阿 Hebe 同大家好自然溝通，而且好快嘅速度。你唔單止同嗰人可以好快㗎，你首先你同佢好快溝通。唔代表佢可以好快同其他人溝通，但係點解呢度嘅人都好快可以溝通？因為成個文化，因為我帶動緊成個氛圍，同埋我教緊你溝通。OK，
所以當你識溝通嘅時候，識傳遞嘅時候，識加密，亦都識解密嘅時候，你嘅語言先真正強。我講緊係呢種語言能力，而唔係就係話你要喺考試裏面得到一定嘅分數。得到一定分數嘅人可以溝通能力都好低，喺語文層面，我見過太多。OK， 因為學習溝通係另一個層次，係透過你思維同埋對人嘅了解。OK， 加列研究。OK， 所以了解人，譬如好簡單啦，究竟一個人我點樣可以一開始明白佢內心呢？咁首先你係想去明白佢內心先，而唔係想佢明白你先咯。咁你一開始就喺度強調你係咩咁唔重要，你要強調佢係咩，亦都強調佢可以放心講出你想點。OK， 佢想咁，但係佢可唔可以再高啲咧？如此類推。OK， 因此咧喺透過我哋呢篇嘅英文裏面，就係講到呢個位，你已經開始明白其實語言係咩嚟咧？喺我哋今日用2013去先講嘅一個 A part， 究竟語言係咩嚟？當你知道嘅時候，你會好奇，你會探究，你會想擁有呢種能力，然後你就唔會再話我而家係咩能力啊，或者因為我相信睇緊 video 嘅人好多，你哋甚至有啲人嘅中文底蘊、英文底蘊喺學校都有一定程度，但係唔好意思，我講嘅係語言能力，中文、英文都只係一個加密同埋解密裝置，真正嘅思維係背後最核心嘅嘢。你點樣用呢個加密裝置？首先你都要問，你首先裡面有冇餡先 ？OK， 而家你有個餡，嚟多次 language is the boss， 但係你有冇餡喺裏面先？你唔好嘗試順豐速遞我裏面一打開裏面乜都冇，得個膠嗰啲發泡嗰啲發泡膠嗰啲叫啲咩泡泡嗰啲咧咩啪啪啪啪啪嗰啲叫咩？係咯嗰啲咯，係啦，即係而家個狀態就咁啦。OK， 所以當楊哥心靈有嘢啦，我再教埋佢點樣表達，逐步解密加密，佢終於能夠迅速、純熟咁俾到一個有用嘅順豐速遞我啊。OK， 然後我打開之後發覺有堅料嘅喎嚇，初初只係俾支爛咗嘅筆我，然後慢慢有一排筆，慢慢有一幅畫，咦見唔見到個內容啊？初初一支爛咗嘅筆，即係睇落去冇咩用嘅內容，又變咗一排筆，誒有啲用喎，又再變一幅畫，咦有意味喎，有意境添喎，誒留白喎幅畫先得 ，OK， 咁你見到啦，有啲嘢要俾緊我，所以明啊？我哋開始有個溝通能力啊，所以翻返頭先法文嗰個位置就係、都係我發咗一紮聲音出嚟係冇意義嘅本身，但係你知道呢紮聲音講緊啲乜嘢嘅時候，你知道呢啲聲音代表咩嘅時候，然後你再有一定嘅理解能力嘅時候，你理解到咩叫有禮貌，咩叫一個好嘅服務員，你最終唔係理解到我講歡迎光臨，你最仔理解到咩叫做好嘅服務員，好嘅服務，禮貌、文明、文化、人類成長的階梯 ，OK 係嘛？就from一個 welcome to 乜嘢啊 ？Cafe of Paris，OK 係啦，就係咁啦，OK， 咁你就理解咗啦。所以當你去讀多啲語文嘅時候，你就會發覺唔同語文係內涵文化，因為好簡單，點解日文唔會有粗口？裡面一定有文化原因。點解日文嗰個語調咁樣？咦，裡面一定有文化原因。點解日文會咁樣諗嘢咧？點解英文會咁樣諗嘢咧？所以外國，所以好簡單，香港人、中國人，你冇學過時態係中文，所以可以話俾你聽，西方人就係重視咩？時態，即係咩？時間。OK， 係啦，佢在意。OK， 而且每分每秒都在意，因為每分每秒都一定有 verb 咁滯。有 verb 就一定有 tenses， 有 tenses 就一定就有時態，有時態就真係有時間觀念。OK， 所以你會睇嘅係中國文化又係點咧 ？OK 啦，日本文化係點咧？如此類推，咁你就開始分析到越嚟越多嘢。所以有啲人初問我，讀文學史係咩嚟嘅咧？其實讀文學史係咩嚟？唔係佢定義你嘅傻豬，係你定義啊！讀中醫係咩嚟咧？係你定義啊！OK， 你都定義唔到㗎，你就唔好亂嚟。你都唔知咩嚟，但係請你首先自己可以定義到你準備會攞啲咩，唔好亂咁揸入去，就係揸住個名然後狗衝。你可以裡面讀咗好多係你唔想要，因為呢個課程本身就唔係為你而設㗎嘛，個課程係為個課程而設嘅啫嘛，而你去配合個課程啊嘛。OK， 所以咧，雖然我語氣會好重，但係我話你哋好戇居地去配合緊人哋，而唔係創造緊自己。12年啊，
係啊，識唔識得揾下自己同創造自己咧？識唔識得話俾人聽自己係邊個咧？定係要人哋話翻俾你聽你係邊個咧？係啊，要人哋個 degree 話翻俾你聽，要人哋 program 話翻俾你聽咩？咁你係咩咧？你先 deliver your message 啦。anyway，first 你有冇自己先？你有冇嘢先？你自己都唔知係咩，咁梗係你撞埋嗰啲選修科嘅好難搞啦。但係你自己知自己係咩，你撞埋佢，起碼你就全部都唔係，咁咪得咯。或者有啲相似我都要讀㗎啦，但有啲相似，因為我需要咩能力，我究竟要啲乜，我究竟係個咩人，我究竟能力係如何 ？OK，你咪設定咯。所以有啲人初初讀 account 嘅時候話你中意你讀 account 唔代表你中意 account 㗎，你高分 account 唔代表中意 account，唔好咁傻仔啦。你想知自己中唔中意？你想知究竟係唔係？你首先望下而家 account 嗰啲人畢咗業係做啲咩先？做咗10年又係點樣嘅先？做咗20年又係點嘅先？最高層嗰啲係點嘅先？成功嘅 accountants 同唔成功嘅 accountants 又係點嘅先？因為兩個都有機會係噶嘛。你望完晒啦，你唔使活一次噶嘛，傻！何況你活到幾多次咧？你活得早就出色，又活得早唔出色，又活得到 Big 4，又活得到嗰間唔係 Big 4咩？你冇啊！你活得到喺大公司，活得到喺細公司咩？你冇得同步㗎。你咪觀察、分析，然後點啊？歸納答案咯，然後再 evaluate 自己做一個新嘅選擇咯。依先係超能力㗎嘛 ，OK， 係啦。所以重新思考 ，OK 啦。英文絕對係一個超能力嘅工具，但係首先你有思維，而佢幫助你思維建構，因為你冇語文，你嘅思維係亂七八糟㗎。而家究竟你諗緊咩？你唔用中文歸納嘅話，你係冇歸納過。即係簡單啲，中文就係幫你執台，英文就係幫你執台。中文一定執得快啲，因為嗰個母語，所以嗰個係原生嘅執台工具。英文就係咩？有時執台咧，喺第二地方執台咧，你只係用依個方法執台，或者你想有優化執台嘅方法，你要學喎。佢只係用呢個語言去話俾你聽喎，咁你咪要用呢個語言去執台咯，好唔 OK？係啦，如此類推。總之而家就係唔同嘅執台方法，有啲台咧就必須要用英文先可以執到嘅，好唔好？有啲台咧佢大部分用母語都執到嘅，OK？但係你想學人哋執台嘅方法咧，你就人哋係用英文嘅，咁你就要用英文吸收咯。OK，就係咁啦。但係語文本身嘅作用就係幫你執好翻你啲思維，你裡面嘅 logic 講啲咩？你裡面係咪 logic？ 係啦。我知長宇係叻，我知 Hebe 係叻，我知 Sunny 係叻，咁係咪 Sunny 講嘅就一定啱咧？誒，邏輯上梗係唔一定係啱啦，但係我咁答唔一定啱，但係個答案唔應該唔一定啱咯。個答案應該係首先我要小心翻，因為你啱啱講嘅嘢係內涵緊，好似想我講唔一定啱，但係佢啱啱講嘅嘢亦都唔一定錯咯。但係好多人就係攞咗呢個答案，因為唔一定啱，就最後推翻咗前面咯。所以你咪俾人控制咗思維咯，因為你冇足夠廣闊同深度嘅思維邏輯建構能力㗎嘛。咁你冇建構能力嘅話，你就冇防禦同觀察整體嘅所有嘢，你就俾人帶動思維啦。OK， 所以係啦，我可以好確鑿咁講唔同東西，係因為我知道以下講嘅嘢係充滿晒所有百分比，而唔係只係講緊某個概念嘅，特登放大佢，唔係係啦。所以你可以啱，你可以錯，就係咁嘅意思。不過我哋要問嘅係頭先佢嗰句有冇錯呢？唔在於究竟佢可唔可以係錯。另一次，佢啱啱講嘅嘢係咪錯，同佢本身可唔可以係錯冇關係。第一，你咁講，你想嘗試話啱啱嗰樣嘢錯，用一個反問，反問係冇俾到理據。你不如直接話俾我聽理據。新嘢啱啱講嘅嘢點解錯？你唔使反問我乜佢唔可以錯咩？鬼唔知個個都係錯咩？你係神啊？你絕對真理啊？咁你呢句 BS 咧就去收翻啦，唔好問埋啲無謂嘅 BS 啦，唔好問埋啲無謂嘅反問啦。你直接話俾我聽，你既然咁問，睇嚟你有啲唔同意喎，咁不如話俾我聽點解你覺得新年講嘅係錯啊？咪得咯。你想反問我佢講嘅點解一定係啱啫？梗係唔一定啱啦，但係唔一定啱唔代表佢啱啱錯噶嘛，亦都唔代表啱係啱噶嘛。你而家係幫我增加討論啊嘛，增加討論就不如講實質數據、實質概念啦。咁俾例子啊，俾理據啊，唔好就係話唔可以錯咩？唔可以錯，你係慳水慳力地冇解釋地想我思維上覺得佢錯，你係嘗試控制人心，你係勒索我，你係思維勒索我，你已經冇道德㗎啦，何來道德綁架咧？係咪先？如此類推，所以究竟一個思維裡面點樣嗱？你記住啱啱嗰句嘢，你好似明，其實你唔明啊，合唔合邏輯？你要翻去自己諗清楚。冇道德係咪就唔可以道德綁架？其實你要諗㗎，
但係你好笑嘅地方，你覺得咦兩樣嘢好似關聯，好似 get 到啲嘢。嗱，呢個就係 reading 嘅陷阱啦。你好似明，頭先全部人即刻笑出嚟，你根本未明，你根本未有足夠時間理解，因為依句嘢根本唔係咁容易理解。道德係好概念化嘅嘢，道德綁架你都未必完全理解。道德同道德綁架你都唔完全理解嘅嘢，你可以頭先即刻笑出嚟，只不過你喺基層層面上面理解緊我依句，你根本唔理解，所以依個有特登線嚟嘅。多一講你會有嗰個反應，但係你根本唔明。所以我哋聽好多年青人、好多中學生，有啲人講完佢喺度笑，其實佢根本未明，因為幽默係深程度嘅思維，你唔知嗰個思維係咩，因為你冇探討清楚。表層思維可以俾你笑一笑，深層思維你都可以人笑一笑，但係你笑只不過顯出你膚淺，因為你根本未有嗰個能力，因為對方知道你根本冇思考過咩叫道德同咩叫道德綁架。如果我突然間好簡單，我叫你 Carrie、Hanson、Amy 講咩叫道德綁架，你係唔能夠即時講到嘢嘅，所以你根本頭先你唔明咩叫道德講，你講唔到㗎，你即時講唔到㗎。我俾10秒你都未必即時講到㗎，因為你從來個腦裡面冇分析過咩叫道德，亦都冇分析過咩叫道德綁架，亦都冇學過咩叫道德可能，亦都冇學過咩叫道德綁架。整體嚟講，所以你裡面甚至出現道德本身有好闊嘅，好多人有唔同諗法。道德綁架又咁樣點呢？既然如果本身個基礎定義係道德，有好多唔同嘅解説，所以你就見到你哋嘅思維係唔細密嘅。OK， 所以你哋明明中文能力好高，你明明自己有一定嘅語文能力，但係原來已經跌咗落去一個語文陷阱啦嘛。語文陷阱就係咩？我特登加密，然後發現咗你個反應。第一個加密嘅反應，你以為只係表層，但係其實深層。我就透過你個反應有幾快，我就知道你嘅心情究竟有冇。因為你哋冇人講得出咩叫道德綁架，同埋冇人講得出咩叫道德係即時，而且你相信係絕對性啱。嗰個絕對性唔好講到咁準啦，你起碼自己深信先。有信念，你講到一個概念字係好難㗎。咩叫和平咧？係咪唔打仗真係和平咧？唔打仗就和平啊？人類嘅腐敗就由和平開始㗎咯，可能。咁和平係咪真係和平咧？人類去割你韭菜就透過和平開始係嘛？經濟好啦，咁我可以割你韭菜，因為我咩？富人越富，窮人越窮，咁和平咩？冇打仗㗎，但係過去嘅歷史，過去嘅嗰20年，中國係咩？富人越富，窮人越窮，和平咩？咁呢個係咪和平嘅好啊？咁和平係咪好啊？咁和平唔係好嘅咩？原來你寫咗論文1萬字啦，根本你自己私底下冇思考過，亦都冇閱讀過嘅話。啱啱所講嘅對你嚟講得一個好 heavy 嘅東西，而你哋喺呢個嘅 Instagram 世代、快食文化世代，你哋係冇思維，你哋有嗰下係一個聯動，好似由 A point 就要跳到 Z point 咁，但係其實 A、B、C、D、F、G 個 B、C、F 咧全部 skip 晒你哋，你只係同樣理解到係一個英文字母同埋佢有順序，但你根本就理解唔到全部 B、C、D、F、G， 你從來冇分析過，你冇思考過。Journal 嘅重點就係俾你分析思考自己。起碼喺你人生發生嘅嘢上面思考先，同埋我過去教授嘅東西，你自己又得着咗東西，又去感受你自己人生。當你人生自己感受咗啦，又仲你學咗東西去分析嘅時候，起碼你會睇到一啲嘢。但係如果連呢個東西你都冇嘅話咧，其實你好難話俾我聽你嘅思維深進，亦都好難話俾我聽你語言會係好，亦都好難話俾我聽你做中英文作文會係好，尤其是英文。因為英文作文咧，佢真係好睇你本身對一件事你嘅歸納同埋分析能力。中文作文唔係，中文作文抒情文主要係一個技術性質，有一啲技法可以玩，嚟嚟去去都係玩。你所以你見到有啲人話俾一篇文你打天下啦，次次攞第一喺學校，係咪先？啱拿咗第2次最高分咯，OK 係啦。所以你會見到係點樣去有效地使用。所以議論文就唔同啦，議論文唔係嗰個即食咁簡單㗎。OK 啦，議論文真係最後你個思維表達要有，唔係話你記咗某啲嘢啊擺落去啊成件事建構啊，唔係。因為講真嘅，抒情文係吃香啲啊。因為你識得抒情，抒情係好自然嘅事，議論文唔係一個自然嘅事嚟。我同你講，抒情係相對自然嘅，情係相對自然嘅。邏輯思辨唔係一個自然、相對自然嘅東西，係絕對性訓練出嚟嘅。嗱，但係表達自己情感都係訓練出嚟，可以。但係人類本身係善於表達情感嘅動物嚟嘅，佢本身就會表達㗎。你起碼會好簡單講一句我開心，你唔使解釋點樣開唔開心。但係你好自然就會講開心，既然好自然講開心就係因為頭先買咗個蛋糕好好味，係嘛？成件事好自然。爭咗你點樣表達細緻度啫？觀感嗰啲係好直接嘅，你有觀感你咪相對能夠表達到咯。但係邏輯唔係話自然發生嘅事嚟，邏輯係裡面要建構咗啲嘢砌定咗嘅，你啲模組啊、啲吸收你入咗先嘅，就係咁咯。OK， 感受係原生㗎嘛，
你嘅感受開心唔係嚟自我教咗你咩叫開心，你先有開心㗎。開心係原生有㗎嘛。不過我教咗你開心呢個字可以表達，喜氣洋洋又可以表達，但係喜氣洋洋同埋開心同埋興高采烈喺唔同情況下用咯，係嘛？嗱呢個就唔同啦，使用上。但係起碼呢種感受本身你係原生嘅，但係思維邏輯唔係原生㗎。你對於世事嘅理解唔係原生㗎，你唔可以個內心自己感受到咩叫和平，即係 I mean 你唔可以內心思維邏輯解構到嗰個和平啊。和平係本身可以感覺到嘅一啲嘢，感覺舒坦啊、安舒嘅。但係去到再高維度嘅概念詞，你係要思考分析，用言語去解構裡面嘅細節、枝葉㗎，係一個好高維度嘅 cognitive activity。唔使寫㗎啦，你自己知啊。睇呢度點呀 ？Connect with mental processes of understanding。OK 啦。Cognitive OK 啦，唔使寫啦 OK， 你已經食咗啦。所以原來 a child cognitive development，cognitive psychology。cognitive 呢個字咧，你讀心理學又好，讀neuroscience 又好，一定要知，因為佢同腦部即係揀啲咩 cognitive 咧。我咁講，呢度牛津唔夠科學性啦。科學性呢就係咩？腦部思維建構嘅一個過程，腦部嘅一個 activity， 總之同腦部有關嘅都係 cognitive，O 唔 OK？ 正常。咁當然唔係啲反射動作啦，即係譬如我打呢度一筆咁樣，咁唔係啦，係一個有思考過程嘅腦部運作思考過程嘅 process 下出嘅嘢就叫 cognitive 啦。總之 related to 有思考過程嘅就係 cognitive，OK。而 B12就係 for 你呢個咯 ，prefrontal cortex 就係專 for cognitive 嘅，好唔 OK？ 係啦。咁你點睇到㗎 ？OK 啦 ，prefrontal cortex，OK。prefrontal cortex 你知道啦 prefrontal cortex 啦，然後cortex 你知道啦，就係你哋女仔用嘅某個牌子啦。OK， 好 OK， 見唔見到啊？ The prefrontal cortex is crucial for cognitive function， 係極度重要，叫做 executive function。OK，which are the high-level mental processes that enable goal-directed behaviour。即係話你有目的性嘅一個動作嘅咧，你就用呢個位啦。咁譬如咩咧 ？This function include planning。嗱，記住啦，上文係講概念啊，講完概念都咩意思啊？真係點樣叫 enable goal directed 係咪？呢啲概念嗱 enable 容讓目標導引嘅行為，目標導引行為咩？嗱，呢個就目標導引係一個概念詞咯。咁即刻俾例子啦。This function include planning, decision making, working memory, impulse control, multitasking， 即係簡單啲咯。記憶、決策、分析 planning 啊嘛 ，OK， 建構。咩叫 impulse control 咧？即係抑制你嘅衝動，咁即係自我控制啦。咁你自我控制即係咩？即係抑制咯，係啦。而抑制話咧係最花依個位置嘅腦能力㗎。所以好簡單，你呢度即刻明白一樣嘢，你越唔俾誘惑到你嗰啲嘅東西出現，你就越可以個腦分順得好。你係咁揸部手機，你部手機擺喺側邊，其實你個腦要不斷抑制唔掂佢，所以你會好攰咯。所以調翻轉啦，當你明明休息嘅時候，你係咁叫自己係咁溫書，其實你係抑制緊自己。明明個身體話緊嘢俾你聽，你又打走啲信號，其實你都用緊能量。抑制係喺腦裡面咁多個嘅 function 裏面用得最多能量咁滯。所以譬如你諗下，我本身好嬲，我抑制住自己。所以好攰啦，有啲人，所以有啲人嬲又會攰，嬲攰㗎，因為爆啊嘛個情緒係咪先？但係你抑制嗰個嬲又好攰，內耗好攰㗎，因為內耗係咩？你不斷抑制緊自己唔好咁諗啊嘛，你咪戇嘟咯。過去就大家都戇嘟，係咁喺度唔好啦，唔好啦，哎呀，跟住你擺住喺一個環境，根本就冇諗，甚至你本身建設咗，我幫大家咩？我幫大家腦神經重組啊成日，我根本就係攞呢個過程去幫大家做腦神經重組。你基本上越嚟越少嘢要抑制，包括你好想以前阿 Amy 好想篤手機，而家係應該呢個抑制能力係差唔多冇咁滯。佢個腦部 pattern 已經好自然係去咗做好自己，為自己活出裝備自己，係啦。你以前係咁諗埋啲衰嘢㗎，諗埋啲唔好嘢發生，
係嘛？近排有啲嘢發生咗係嘛？社會好多人諗埋啲衰嘢。我呢部已經幫大家令到大家係唔使再有抑制自己啲衰嘢，因為衰嘢會有 negative emotion 啊嘛。唔會，我自動帶咗大家去有價值嘅創造嘅層面去諗。OK，當我指出咗你嘅議題嘅時候，一般人有咩？好似抑制聽到呢啲嘢好唔舒服啊乜嘢啊，趴下手指啊。我已經教你其實唔使，因為我話俾你聽，如果我指出你嘅議題，你會覺得唔舒服，甚至架底出汗，開始個人熱地或者拍手指。我話俾你聽，你係俾我講嘅對白衝擊咗你嘅自我身份價值，呢個係你嘅弱，呢個先係你真正問題，唔係我 target 衝擊你嘅自我身份價值，係你本身就唔夠肯定自己係邊個，亦都唔夠肯定自我價值同埋自我修正係兩部分。自我價值就係你本身嘅 potential 隱含嘅所有東西，你要修正嘅嘢就係將你嘅自我價值嘅 potential 部分都可以有機會走出嚟。所以當我講出嚟嘅時候，係讓你個自我價值更加能夠彰顯嘅機會，而唔係令到你嘅自我價值下降嘅原因。所以你搞錯咗呢兩條路嘅關係嘅話，你就會我一路講，你一路 feel 到壓力。呢個係你傻，呢個係你個腦部冇人幫你建構好嘅 pattern。而家我啱啱透過語意、透過 language、透過你嘅母語，重新令到佢大腦連接翻正確嘅軌道，因此減低同埋令到之後更高機率唔需要再花時間花精力去抑制自己錯誤嘅思維同錯誤嘅情感同錯誤嘅決定而帶嚟嘅錯誤成本，係啦，就係咁啦。所以你猜度一啲人，亦都係你個問題。你猜度，咁你影響緊你做嘢，咁你又知你要做嘢，咁你咪抑制緊你嘅猜度咯。但係猜度會不斷衍生猜度，就好似一啲唔好嘅種子不斷擴展出去。所以本身我就冇唔好嘅種子，我何來猜度呢？我本身就冇一條路俾呢啲猜度嘅，我本身就冇得食鴉片，我本身就冇一條火車軌送啲鴉片過嚟中國，我根本就冇可能危害國民，我嘅國家本身就冇可能有人吸毒，我喺源頭阻止，我喺源頭杜絕。所以記住，你如果想了解人腦，記住你要首先 language 好足夠。你 language 唔足夠，你根本可能理解到首先第一步，你可能理解到深進嘅邏輯、深進嘅東西。任何深進嘅嘢就只能夠用言語去表達。譬如你就要畫一幅畫到，我當然會感受啦。但係感受完點畫出嚟嘅咧，我都要理解㗎嘛，係咪先？係咪要用文字解釋？一係寫出嚟，一係講出嚟，就係咁。所以而家如果你語文能力唔高，哪怕你係 AI 都好，其實幫助唔到你思考之餘，亦都會令到你越嚟越唔識思考。第一個有語文能力嘅人， AI 係協助佢思考，因為佢首先會問好出色嘅問題，然後 AI 會幫佢喺呢個問題裏面收集數據地，因為你個腦唔會 save 咗咁多嘢，但係 AI 可以同步 save 完之後，仲要係平等地、相對地分輕重比例地幫你分析，然後你喺呢個分析下再問佢問題，係啦 ，OK， 咁你就會不斷有正確嘅推演啦，你就會越嚟越精益求精啦個答案。但係前提係首先你要有嗰個思維能力去問到精彩嘅問題。譬如同我一樣，假設大家用 AI 研究點樣可以作到好嘅英文，你問嘅係點樣可以作到好嘅英文，我加句嘅係點樣可以喺根據考評局嘅 criteria principle 下，然後出到 full mark 嘅英文。但係依句都未夠精啊！你要問嘅係點樣喺而家香港 DSE 考評局係嘛？咩考評局啊？你哋都唔夠精密講嘢。你話考評局，你估得你一個考評局啊？你估得你一個考試啊？你有冇講你係個中六學生啊？你有冇講你係個中六女學生啊？你有冇講你係個中六香港女學生啊？你有冇講你係個中六普通英文基礎下嘅女學生啊？你有冇講你係一個最 top 英文成績嘅女學生寫出嚟嘅文啊？定係呢個普通英文學生寫出嚟嘅文啊？你有冇講到你嗰個 criteria 係根據考評局 full mark， 而且同時間你可唔可以俾到一啲例證？究竟 full mark 係咩呢？而同時間你會唔會唔係一次過問晒成個嘢砌晒落去啊？你咪搞到 AI 好亂咯，因為你啲語文可能亂噶嘛。咁你要點做啊？拆件咯。首先，香港考評局要出到 full mark 嘅文 criteria 究竟乜？有6個可能，然後
根據呢6個嘅 criteria， 請你現在幫一個中六學生去寫一篇文，其實都會有問題㗎。你冇講到 topic， 你冇講到係寫幾長，你冇講到寫一篇文要去到咩程度，你冇講到寫一篇文係根據咩事實，係嘛？咁呢啲咪就係你思維邏輯唔夠緊密咯。咁但係你哋好多同學用 AI 咪就一味用咯，佢唔思考，佢思考一路下降，越嚟越幫唔到自己進步。所以之前有個狀元話佢係用 AI 幫佢讀書啊嘛，佢做得狀元本身自己都有翻咁上下啦思維能力，所以佢識得使用，佢識得問問題，佢識得組織，佢甚至識得刪減 AI 俾佢答案裡面好與唔好，邊樣嘢係要，邊樣嘢唔要。你連自己分析能力本身都唔高，你一味就用 AI， 你係唔能夠知道 AI 邊啲嘢係多咗，邊啲係少咗，係嘛？因為你係真正使用家啊嘛。OK， 你連真正英文好你都冇定義。你叫 AI 幫你分析，你係唔知 AI 分析嘅時候佢攞嗰個資源 resources 會唔會有偏差㗎？但你本身知又再用，你咪可以將 AI 某啲 bug 整走咯。係啦，所以你就係一味用啫，你就係我俾支高爾夫球棍你一味瞓，但係你都打唔到個波。係啦，但係我可能攞一個好差嘅高爾夫球棍俾某個人，佢係懂嘅，佢都可以打到個波，而且打得好好。所以重點都係你首先要懂，唔好覺得走入到 AI 時代個個就語言唔係重點。AI 時代更重要語言。因為你要分析究竟佢俾你嘅嘢有幾準確，有幾明白。你行2條路嘅啫，一你係研究 AI 人才，二你係使用 AI 人才，係啊。但你要使用到 AI，你首先自己都有一定能力喺嗰個 AI 嘅範疇，係啦。咁我真係唔識數理嘅 AI 教我係指引唔到究竟 AI 而家咁樣教我會唔會反而係中版？會唔會好 general 嘅答案，即係好普遍嘅答案，根本唔係一個精確可以幫我 DSE 準確地跑出嘅一個方案，係啦。所以你本身都要知一啲嘢先，係啦。AI 可以俾食譜嚟㗎，但係個食譜會唔會裡面有好多概念係其實佢唔理解咧？係，真係咁啦。何況你用中文問 AI， 中文有幾多嘅文章咧？喺全世界有幾多人寫中文嘅文章咧？但係有幾多人寫英文嘅文章咧？咁英文肯定更多啦，有幾多人嘅西方或者其他外語文章係用英文翻譯先，唔係用中文翻譯先咧？咁你已經知，你用英文問已經贏咗中文啦。咁你咪聰明咯，先用英文問，再叫佢翻譯做中文。但係首先你英文又要問得好咯，你覺得英文始終都係重點啊，係嘛？但係你母語嗰度始終係你核心嘅思維能力概念，嗰度又係需要發展咯。所以突然之間你就明白中英文嘅重要性係點樣啦。OK， 今日。雖然又係，哇！你真係勁喎。OK， 每次講到嗰句又後邊可以一集文章，思維能力咯。教語學就係點啊？我教嘅時候，我發覺你有啲嘢要學，我咪不斷喺嗰個位置擴展咯，而唔係我話好啦，今日總之呢度咁樣教，咁樣啦。你人腦點解可以自然吸收？頭先有啲人瞌眼瞓㗎，你隻眼而家越嚟越醒㗎，唔係因為你飲水同你講，有啲人唔係因為飲水，係因為我越講你越嚟越吸引你。appeal。OK， 所以你咪見到咯，發生咗咯，發生咗乜嘢？發生咗呢度所講啦。啲 writer， 你試下轉下呢句。而家啲 coach have to find new way 去 deliver information in a way that appeal to people。嗱，後邊嗰度就唔講啦，但我會寫咩 ？Who have shorter attention span？作咗文啦我 ，OK， 而我啱啱實踐咗成個過程，所以呢度解釋翻，佢話其實我哋英文個議題係咩咧？你譯咗之後咧，我做個刷，你唔記得咗前面講咩，所以你要有個敏感度就係刷完之後，你可以翻返去不斷再諗翻講咩，然後最後成嚿嘢真係知講咩。所以最後咩？佢話而家啲人咧 find a way 去講啲 story 啊，係能夠吸引到啲人。啲人係點㗎？佢哋係現在適應於乜嘢？適應於嗱，記住。而且 to 後邊唔係一定唔轉 tense 啊，適應於後邊個 to 咧係行 noun 㗎，所以咪 ing 咯。適應於咩？適應於閱讀of information 閱讀乜嘢 information 唔識喎，咁你記住啦，倒裝啊嘛，咁即係咩啊 ？Student of the school 係咩意思啊？學校的學生啊嘛，咁即係咩 ？information 總之佢哋係習慣於閱讀資訊的乜乜。On the small screen 係咪要補充咯？解釋咯，又解釋啦。其實你即刻估到咯。你諗下啫嘛。
其實你唔使睇埋後邊㗎，因為點解？如果邏輯思辨強咧，你啲邏輯自動已經連貫咗，就係點咧？就係、我翻個 new way 去嗱，而家啲人要講啲 new way 俾個 story 喎。嗱，頭先上文仲講緊啲人係專注力唔高噶嘛，咁又跟住又話啦，而啲人咧要吸引佢哋喎，吸引啲咩人啊？咁嗰啲人唔通係不嬲專注力好高咩？都話咗唔高啦，又係吸引佢哋咩啊？吸引佢哋去睇一啲 information，咁你覺得 information 係點啊？一定係短嘅嘢啦，係咪先？因為佢哋咩啊？佢哋習慣於啊嘛，係嘛？唔通習慣於睇長嘅嘢咩？嗱，呢啲咪邏輯推演咯，你唔使識嗰個字㗎。專注力低嘅人唔通習慣於睇長嘅嘢咩？OK， 成件事咪邏輯推演晒咯。咁然後最後尾加埋，哇！真係送分俾你，我覺得真係送俾你㗎。呢啲根本就唔會理解唔到。仲要講埋咩啊？喺個 small screen，咁你更加知唔翻好嘢啦。咁即係啲短嘢啦。跟住你又諗起個字係似咩啊 ？Snapchat 嗰啲字咯，係咪 SN 咁樣諗起 Snapchat 咁樣係咪咁樣諗起啲短嘢？你都可以咁諗㗎。敏感度啊，係對個語文敏感度啊。然後啦 ，on the small screen，然後再解釋啦 ，of their smart feelings，OK，feelings。然後 flash fiction is a medium， flash fiction 係一個嘅媒介。有咩媒介又嚟 reality cross 啊？係咁 reality cross 㗎咋？係 words，因為你記得啦，因為呢個係單數，咁 word 現在式加 s 咯。flash fiction is a medium that works perfectly， 係完美地咁運作，係乜嘢啊？一個低專注度嘅世界。所以咩意思咧？可能呢啲嘅短篇小説或者速小説或者快小説就係一個媒介。係咩媒介啊？就係喺現今呢個低專注度嘅世界裏面，完美地運作嘅媒介啦，好唔 OK？所以你要點譯啊？快速小説會係喺現今呢個低專注嘅世代運作完美地運作嘅。嗱，記住嚟一次補充，第二補充。又形容依嚿嘢，又形容依嚿嘢，所以 flash fiction 係喺低專注度嘅世界完美地演繹嘅媒介。OK， 就係咁啦。有啲人覺得哇，要調翻轉理解，唔係啦，其實不斷補充資訊啫嘛。睇住喎，我點樣硬爆中文概念啊 ？flash fiction 係乜個媒介？咩媒介我會咁譯喎？你見我成日都講咩媒介？我問翻你 ，flash fiction 係一個媒介，咩媒介係完美地運作？咩完美地運作啊？喺一個低專注世界裏面完美地運作嘅媒介，我會好快地咩啊，然後翻轉頭譯翻，搞掂。你個大腦要不斷係咁樣慣性，而後天你就唔使再係咩啊，唔使再講，你個腦自然係知道後邊係解咩媒介，又點樣 work 得 perfect， 喺邊度 work 係嘛？不斷加強資料，所以寫英文作文就好容易啦，就係不斷疊加資料上去嘅。OK， 而你見到啦，就係 that 啦 ，reality cross 啦，同埋 effort phrase 啦。participle 喺呢度咧，除咗依個位係 participle 之外咧，暫時你未見到 participle。OK， 係啦，咁所以你就明白啦。好啦，呢個明白咗啦，係。乜嘢？呢個唔係 participle， 呢個係 noun。我講咗頭先 to 後邊係 noun。OK， 係啦。OK，noun 唔一定係 participle。咁你唔通 swimming is good？ 佢係個 subject 裏面係 noun 嚟㗎嘛？佢唔係一個 participle 啦。participle 係咩嚟㗎 ？participle 係本身佢係一個語句長句子，但係個 subject 一樣。OK， 咁呢度就好簡單啦。譬如 many people having。係嘛？咁其實本身嗰句係咩 ？Many people have shorter attention span。OK， 但係呢度係咩啊？其實係修飾緊啊嘛。research 有好多人，research 好多人點啊？好多人，然後講啦，好多人，然後嗰啲人係點啊 ？Many people have 其實係咁咯。咁所以我可以直接呢句就咁 many people having 咁樣咯。我省略咗第二句嘅，因為本身嗰句係咩？本身嗰句係many people 擺尾，然後另一句。Many people have 咁我就抽走呢個係啦。我正常可以寫 who 噶嘛，係咪先？係啦，但係我而家唔係，我就要抽個動詞出嚟，又加 ing。但係意味上，如果就咁寫 who 會有唔同。但係如果寫 having 咧，就會係啦，又有另外一個意思啊。participle 喺呢度，
但係你起碼知道佢係 participle。但係無論點都好啦，你知佢係 participle 當然好好啦。但係另一方面咧，你最緊要以後寫文你咪好自然地咁樣寫咯。你譯文都好自然知道呢度係補充就係咁啦，因為佢根本就唔存在係一個動詞狀態，因為依度係 subject， 依度係動詞，後邊 many people 係 object， 咁即係後邊成楷都係 object 加埋。因為你已經係 object 嘅部分，你後邊都係 object 嘅，除非你有連接詞 and 啊、therefore 啊、but 啊，唔可以再開新動詞啦，喺 object 嘅狀態，所以後邊一定係 object。咁 object 係咩嚟啊？一定係名詞化。OK， 好啦，所以你睇呢度啦，我講埋呢句。What is flash fiction 嚟啦 ？Flash fiction is a category 係一種類別 of short story 係嘛？of 你知啊嘛，即係 short story 嘅類別啦。然後呢個類別係點解？呢個 short story 係限制嗰個嘅作者去個 word 只係得1000字或者更少。Some magazine 限制 flash fiction story to as little as 300字，即係好似300字咁少，係咪咯 ？OK， 咁所以 to 後邊咧，原來可以係一個名詞化，原來 as little as 可以名詞化，所以你會見到細個係咩咧 ？The girl is 小學咁教 is 個 as little as XX， 咦？咁你明咯？而家終於透過依度明咗小學啦。點解要有個 is 咧？因為原來依個係 noun， 你當佢，因為 to 後邊係個 noun， 你當佢 limit 係個動詞，依度成楷已經係個 object 噶啦。咁所以後邊一定係 noun， 而 to 依度一定係 noun， 因為後邊再補充嘢。OK， 咁所以你就知道哦，以後依個係 noun， 所以我寫 as 嘅時候前面一定有個 be 咯，或者一定要係一個 noun 位置咯。OK， 所以可以 to as little as， 所以你見過係咁樣寫，你咪可以咁樣寫咯。由於你見過 to as little as， 如果唔係你平時寫咩？你會話哦你唔識咁樣寫英文，你會寫咩？哦 the magazine limited flash fiction story which have to be in 300字 or less 咁樣咯，即係你會用咗更長嘅方法地寫咗依句咯，因為你根本就唔知可以咁寫，所以而家你就係開始了解可以咁寫，包括你細個睇到一箭雙雕解一件事，搞掂咗2單嘢，我冇 OK， 一個動作搞掂2單嘢 OK， 你就開始會玩一箭雙雕啦。OK， 因為你見到呢個啦，你開始會講limited 一啲嘢 to as little as 300字，而唔係再講咩 have to smaller than 乜 little 咁樣，因為自己用一啲過去小學或者過去好粗疏嘅英文，然後夾硬再砌翻個大意出嚟，你就好亂七八糟同埋好唔精啦。所以無論中文定英文都好，你係越嚟越要精要。OK， 文言文會幫助大家去表達嘅，但係文言文太精要啦，精要到唔係而家白話個狀態，所以我哋都係要睇翻啲白話性嘅精要嘅文章，就係咁啦。OK。咁呢度你就睇到啦，呢個嘢最後用咗乜嘢啊？又係用咗個 that 咯，所以 relative clause 就係作文常見嘅。然後另一個就係咩 adverb phrase 啊 ，OK， 同埋 participle 啦。participle 相對冇乜，但係如果講啲因果嘢咧，就成日都會 participle 噶啦，有機會。但係 relative clause 太常有啦，將兩句嘢 I like the boy who is my friend，I like the boy，the boy is my friend， 係啦，呢啲好自然會將佢變成一句咯。I like the boy who is my friend，OK， 係啦，就係咁啦。咁你理解咗呢度之後咧，哪怕加埋呢句 Following the tips below will guide you in 嗱，記住啦，呢個係動詞啦，係咪啊 ？will guide 咁即係前面一定係咩啊 ？subject 咯。但係前面係咩嚟咧？嗱 ，following 咯，咦，佢係咪祈使句？祈使句可以將個動詞擺頭，但係你記住佢係 ing 喎，所以佢係咩？佢係名詞化，佢唔係 participle， 佢係名詞化。participle 係咩嚟咧 ？participle 係由兩句變咗做一句先係 participle 部分。但係依度唔係兩句變一句，依句就係一句。OK，following the tips below 係一嚿嘢 ，will guide you， 然後 guide you 做咩啊 ？In writing， 見唔見到 in 後邊又係 ing 啊？就係咁啦。In solid flash 就係點啊？所以根據以下嘅 tips 咧，就會引導你去寫到好鬼死牢固嘅即係文章啦。OK，啲 fast fiction 嘅文章 story 啦。OK， 又佢就話 focus on one character。OK， 如此類推。OK。好啦，咁所以你見到呢依篇文咧，其實暫時嚟望嘅時候咧，都係相對容易拿捏㗎。OK， 我哋嚟緊咧係唔會做任何嘅 reading 嘅題目。調翻轉，我要你哋對成篇英文好多篇英文都敏感度好高，都敏感度真係去到極致嘅時候，然後終於我重新俾翻晒你哋逐篇去試翻嗰個 reading 啦。我哋轉一個方法，呢次係點啊？我講解完，然後即刻講解。你睇下個答案就係咁樣出嚟啦。而家轉。我首先要將大家嗰個完全能力值 ignore
一個答題嘅問題，因為根本英文嗰啲答題點解我可以完全睇一篇又直接做得晒嗰啲題目呢？因為根本佢做緊我腦裡面一個 cognitive 嘅過程，所以只要你建基翻個好嘅腦部嘅 cognitive 嘅認知過程，你答嗰啲問題就變成好自然，因為腦都會咁樣。譬如你睇個字，哦佢係 there，譬如你見到啦，哦有個假設有個代名詞，我假設有個 it 啊，咁你講真，如果你睇唔明個篇文，你冇辦法攞到個 it， 你就理解唔到個篇文。OK， 咁所以就算佢問 it 嘅時候，其實都係等於你 expect 要睇到啫。OK，咁所以其實佢問嘅問題全部都係你個腦正常睇篇文嘅時候都會發生嘅過程嚟㗎，只不過佢用文字問翻你個腦部過程有冇發生到啫嘛。點解你過去答唔到啲題目？係因為你個腦部過程根本冇咁發生到咯。就好似頭先我話你冇道德點嚟道德綁架，跟住你笑，但係其實根本就唔知咩叫道德。即係如果我問一句咁咩叫道德？哦，你係即刻要諗㗎，你仲要思考喎，即係你要細問你思考，你唔係即刻答到喎。但係你即刻笑喎，咁所以其實你所謂嘅睇得明，你根本從來冇細節要睇得明嚇。而家要做到嘅，你真係每一嚿你都睇得好明，而依個狀態就會係嚟緊我哋必須行使到嘅一個能力啊，而且會令到你好強大。OK， 好啦，咁咧嗱，依度啦，你望到啦，完全明白啦。OK，flash fiction，OK，story，OK，下邊咧就更加簡單。OK，係啦。咁不過我哋呢一度去到呢度先。OK，係啦，依個嘅教學去到呢度先。OK，咁啊，然後再喺後邊繼續教學。